Hello， 大家好啊！我係丁丁啊。今日咧，我同大家嚟到啟德跑道咁睇一套咧超靚嘅海景大單位。咁呢一套咧係屬於1382尺嘅4房單位啦。而我哋正對住呢個咧係一個好靚嘅西南海景，維多利亞煙花海景。咁點解會咁講呢？大家見唔見到直望嗰個啊？嗰個就係會展中心啦。我哋大時大節咧就會喺度放煙花嘅。而呢個露台咧亦都非常寬敞啦，擺到台台凳凳，我哋咧可以得閒坐喺度欣賞下呢個咁迷人嘅風景，思考我哋嘅人生。我哋而家入嚟睇呢一套咧，就係做咗一個現代新式嘅設計風格啦，一個非常寬敞嘅大廳，闊度就相當夠啦。而個長度咧，你睇下擺咗2盞咁靚嘅水晶吊燈，一啲都唔壓抑噶。我哋睇睡房之前，望一望我哋嘅廚房啦。廚房咧就設於喺呢個大門嘅側邊，呢一間屋咧係有私人電梯大堂嘅，非常之高級。入到嚟呢個廚房咧，你睇下佢都係做咗一啲嘅深色嘅設計啦，望落去咧非常之高雅同埋高貴。而要有嘅設施咧都已經齊備㗎啦，例如一啲嘅 Miele 嘅焗爐啦，同埋咖啡機啦。再入去咧就係我哋嘅工人房，我哋一齊去睇埋嘅睡房啦。咁經過我哋嘅客廳右手邊咧，呢度就係我哋嘅睡房位置啦。咁我哋首先呢個咧就係一個好靚嘅客人洗手間，再過嚟咧呢度係一個海景嘅套房。咁呢個海景嘅套房個廁所咧，我亦都非常之中意啊！我覺得呢一種深色嘅設計咧非常之高級。再過到嚟呢一間房啦，擺到一張單人床啦，有埋衣櫃啦，仲可以望到咁靚嘅海景。我哋再過去睇埋另外2間細房先。喺呢個掛畫嘅呢一邊咧有2間房，呢一間咧就可以打造成一間書房啦。另外咧呢一邊咧就係一間女孩子嘅細房間，係對翻內園環境嘅。主人套房咧就設喺呢邊，未入到單位已經見到好藍嘅海景啦。咁呢個洗手間咧亦都係做咗裝修㗎，大家一齊過嚟睇下。擺咗一個咧好浪漫嘅圓形嘅浴缸啦，仲有杯酒杯喺度，仲有一個充滿氛圍感嘅蠟燭。咁我哋呢一度出邊咧就係一個思考嘅空間。咁再過嚟呢度咧先係洗手盆啦。咁樣嘅設計都幾好喎，嗬，做到互不打擾。咁再過到嚟呢一度咧就係我哋嘅主人房。主人房咧擺到一個雙人大床啦，有化妝嘅地方，亦都有衣櫃。唔知咁靚嘅單位，你哋有冇興趣過嚟睇下呢？